有好多車咧都係我噴住去噴，依家咧就底色係噴咗啦，又開始噴光油。依家咧就係改色嘅，改白色嘅。所以咧到時候咧成架噴出嚟嘅效果，大家睇睇係點樣？咩叫改色啦？同埋咧就係話個光澤度啦、平面度啦，到時候都會俾大家睇睇咩叫翻燈改色。依家準備開始噴。呢架車咧光壓就噴完啦，睇睇我哋啲鏡面度同埋個平面度，睇下去到邊度，睇下真正係咪車主想要呢種效果。可以講話成架車你想揾得粒塵就難揾，更有個珍珠粉有咩唔同咧？嗱，依家咧啲燈光唔夠光啦，如果有太陽底下咧特別閃嘅，佢都唔同嘅。嗱，依家我打個電筒俾你睇，你睇呢啲粉，嗰個粉係帶藍粉嚟嘅。同國產嗰啲粉咧係有區別嘅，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如果你真正想要你心目中嘅效果，你隨時過嚟揾我九爺，做到真正嘅翻新噴油俾你睇睇咩叫技術。依家我哋開始推出嚟啦，俾大家睇睇改咗出嚟之後咧，成架車係咪精神？每架翻新車，如果你真正做足功夫同埋用足材料嘅話，做出嚟唔使講嘢，一定靚嘅。